大家好啊！又嚟到我哋咧看圖識股啊，我係 K 仔啊。呢個星期咧，美股同港股咧都可以話係一個反彈市啊。咁就全係因為戰爭啦嘅消息啦嚇，美國同伊朗咧達成停火協議。咁我錄影嘅時間咧，其實係星期五嘅下晝啊。港股咧就我準備嗰啲 slide 嘅時候咧，港股都未收市嘅。不過而家收市啦，咁就美股咧嘅盤中時間就未開始啦，咁就有盤前啦。咁啊，先講下恒指先啊，恒生指數咧就升翻就上去呢個25700嘅水平，就重上200天線嘅。咁啊，其實就星期三開始反彈啦，就跳空啦，可以話係啊。gap up 啦嚇，咁就從呢個週三到週五嚟講咧，就其實就上翻去25700啦，5700點啦，咁但係咧就喺26000點嗰度咧就有阻力嘅啊。咁就美股差唔多嘅，美股咧其實週三咧就道指就重上200天線，就48000點嘅水平。咁啊，大家都見到張圖噶啦，啊，即係下邊嗰條線啦，嗰條綠地嗰條線咧就係200天線，上面呢條線咧就係50天線嘅。大家留意下50天線咧，其實係向持平啦嚇，可以話係啊，向下之外就慢慢有啲趨勢持平，但係如果長啲嚟睇就係向下嘅啊。咁啊，標指就好明顯啦，就見到咧就亦都係升穿埋嗰個50天線嘅，不過50天線就係向下嘅啊。咁啊，升到6800點嘅水平。納指一樣啦，就升咗去50天線之上啦，咁係22800點嘅水平啦。咁啊 VIX 咧嘅指數咧，亦都跌翻落去咧，大概係20之下嘅。咁即係話咧相對嚟講咧就唔算係話咧，即係極高波動性啊，咁就風險咧就減低咗啦，可以話係。咁啊，表面上嚟講咧，升市都好全面嘅，即係差唔多好多嘅各類嘅股份都升嘅。但係咧，我就覺得值得留意嘅就係一啲咧冇跟隨大市上升嘅大價股啊，即係細價股可能好難講啦嚇。即係大價股就比較明顯講，説明有啲問題嘅。咁裏邊其中呢個講兩隻啦，咁兩隻我都係有沽空嘅。一隻咧就係 Tesla， 咁啊 Tesla 咧其實就sorry 唔係呢個納指啊 Tesla 係啦 Tesla 就呢個 Tesla 咧就你會見到咧就其實就星期三咧嘗試去反彈翻上去咧365嘅啊，咁但係咧就冇幾耐咧就掉頭向下啦，咁就表面係微跌咗唔夠1%，但係咧其實就係一支大陰燭嚟嘅。咁去到週四咧，係點咧？週四咧就微咁升啦，但係都唔夠1%啊。咁啊，即係通常我哋睇 K 線咧，就如果你去唔翻之前嗰條陰燭嘅上半部咧，都其實係屬於形勢唔好噶啦。咁啊喺大市但係你大家留意喎，即係如果我哋喺跌緊市嘅時候係咁樣咧，都好正常啊。不過喺呢幾日咧，其實係反彈緊嘅喎，個市場係，咁所以就有啲唔尋常嘅。所以咧我嘅沽空倉又冇平到倉嘅，咁啊沽空 Tesla 係有進賬嘅。咁另一隻大家有留意啦，都係啲大價股啦嚇，亦都曾經有段時間都係好熱門啦嚇，即係就係呢個。就係呢個，係啦，就係呢個Palantir 啊 Palantir 咧 PLTR 啦嚇 Palantir 咧就其實就類似嘅，其實係咁啊，但係可能更加戲劇性嘅，大家可以留意下，就係兩支大陰燭嘅喺星期三同星期四啊，今晚唔知點啦。咁啊星期三嘅時候咧，佢試過咧就衝咗上去先嘅。咁就15156個位，跟住咧就阻力就好大啦，就跌翻落嚟，一路跌落去140，跟住咧
週四咧就再跌翻落去130水平。咁所以咧 Tesla 同埋 Palantir 咧可以話係大致確認咧，其實係向下嘅，係啦，向下嘅。咁啊，我其實有4隻沽空嘅股票，不過有一隻咧已經平咗倉啦，就係 MRCY。咁佢係屬於一般我哋做稱啲太空股啦，咁又即係止蝕咗啦，咁就平咗倉。咁啊，因為咧星期四嗰晚咧就嗰啲太空股就升啊嚇，升。咁啊，另外仲有一隻嘅就係呢個金沙，咁就嗰隻都 OK 嘅，即係未使蝕住啊，亦都未平倉啦咁樣。咁啊喺除咗呢啲沽空之外咧，我就買咗一隻咧就係FLY 啊，即係屬於啲太空股啦嚇。咁咧就我見佢咧就形成一個咧歷時咗成半年嘅雙底形態啊，咁我就決定買入啦雙底形態咁就佢突破咗呢個雙底啦，咁就向上。咁啊，暫時都 OK 嘅，即係有幾個 percent 進帳啦，帳面上咁希望佢可以繼續向上啦，咁樣啊。咁啊，雖然琴晚有啲回吐啊。咁啊，油股方面咧，即係當然係大跌啦。咁但係我就冇乜點止蝕到嘅啊，仍然咧持有住3隻咁多嘅油股啊，睇下會唔會咧油股會跌到落去我嘅止蝕位啦。咁啊，同埋。其實油股同大部分油股其實都未跌翻向咧呢個跌翻落去嗰個我哋之前講嘅嗰幾個階段嘅 caution 階段嘅。咁啊，大部分嘅週線都仲係向上嘅，我就覺得咧就其實油價雖然回落啦，但係咧就未必咧會係持續回落嘅，我會覺得啊。咁啊，講一講股啦，港股方面咧就表現得比較好咧，其實就係9863。就零跑汽車，咁啊都係雙底喎。呢排咧其實好多雙底形態，大家可以不妨留意下呢個形態啊。咁啊買入，咁咧就我仲要喺52.6嗰度咧加咗倉，咁啊有13% 到以上嘅帳面利潤啦。不過咧我就今日咧就只蝕咗1小半，咁就就只賺1小半啊，唔係止蝕啊，只賺1小半，即係賺袋住啲先啦，咁樣啊。咁啊，因為今日咧就似乎有一個即係回吐嘅趨勢啊。咁啊，另外有一隻咧就係中創新航啊，3931，亦都係咧即係突破咗雙底啦。咁啊，呢隻咧就個形態仲好啲啊，即係今日仲要升。呢張圖唔 update 啦，其實佢應該係升咗上去，差唔多即係7%咁滯嘅。咁啊，最近形成咁啊，呢個都係説明緊頭先我講嘅就係雙底形態比較多啦，咁樣嚇。咁啊，另外咧表現得比較好咧，就係一隻我買咗好耐㗎啦，就係呢個長和啊，1號仔啊。咁啊，我就喺我就54蚊度買㗎啦，即係好耐以前嘅，咁咧就一路咧就去到59蚊，我又加咗啲倉。咁啊，之後咧就喺60蚊以上嘅水平啦。咁啊，都符合一般我哋所講咧，即係如果有隻股票咧，即係喺個長期裏邊咧都有個上升趨勢嘅話咧，有個回吐。咁回吐咧之後咧，就不妨你可以留意下咧，即係佢如果回吐得唔多嘅話咧，形成翻個底之後咧，會有一個上升嘅機會嘅。咁啊事實上呢個長和咧就有咁嘅趨勢啦，佢就跌穿咗個50天線，但係就去到50天線同200天線之間啊，可能一半到啦，就開始有個形成一個底就上翻去咁樣。咁我係咁樣買入嘅，其實係。咁啊，有唔少嘅藍籌高息股咧，其實都已經有嗰種回穩跡象㗎。例如咧，之前都跌得好犀利嘅941啦，即係呢個中移動啦，2318啦，就係平安中國平安啦，平安保險啦。咁啊，另外5啦，匯控啦嚇咁樣。咁啊如果咧有5到6厘息咧，其實係相當之吸引嘅，應該會受到市場嘅關注嘅啊。咁啊，星期三咧就我哋見到咧就貴金屬咧就有反彈啦，金啊銀啊嗰啲啦，咁啊都大運升到3% 以上嘅。咁我倉其實本來就冇貴金屬嘅，不過咧就享受唔到啲今次嘅反彈啦。我淨係試下咧小注買入咗 SLV， 咁啊試下水溫啫啊。咁啊連金我都未買嘅 SLV 即係銀啦嚇。咁啊總結嚟講咧，我覺得有幾樣嘢大家不妨可以留意下嘅。就係咧，內地嘅汽車板塊咧，似乎係有個向好嘅趨勢。咁啊，頭先我哋講過，即係零跑汽車啊，另外我都試咗理想汽車，今日都
有少少即係穿咗嗰個箱底嘅狀態嘅嚇。咁啊，另外就係咧藍籌高息股咧就可以關注嘅，因為可能大家而家咧即係尤其係美國啦嗰個減息會唔會減息咧？大家都有個疑問，但係起碼應該可能唔需要加息㗎。一個通脹應該可以暫時嚟講咧，即係唔使加住啦，至起碼咁啊，甚至有機會減息啦，即係特朗普成日想減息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其實咧就高息股咧，其實係有用嘅啊。咁而當中高息嘅藍籌股通常係比較有一個即係防守力量啦。咁啊喺一啲不確定嘅狀況底下咧，亦都有佢嘅好處嘅。咁啊，另外大家可以留意多啲啦，雙底形態啦，咁就雙底形態就呢排就比較多嘅，其實美股同港股都有嘅。咁啊，另外就係一部分之前咧熱炒嘅大價股，尤其是美股啊，咁咧就好似 Tesla 或者 Palantir 呢啲咧，就我覺得咧就只要你跌破咗200天線，基本上咧即係看淡嘅機會咧係喺度嘅。咁啊喺美股咧就可以即係一般嘅散戶都好容易去沽空啦，咁樣啊或者做其他嘅衍生啦，咁啊大家呢個就自己諗啦。咁總之就係我覺得只要嗰個股或者起碼唔好買啦，即係唔好買啦，即係你知啦，即係我哋講嗰啲大價嘅熱炒嘅美股咧，好多人買噶嘛，譬如 Tesla、Palantir 呢啲都係啦。咁啊就只要咧就跌破咗200天線，我就覺得咧就可以睇淡噶啦。咁當然都有啲形態嘅，譬如之前我都講過 Tesla 同埋 Palantir 都係佢係出現咗一個頭肩頂嘅啊，咁我就睇中佢即係跌破嗰個支持位，我就沽空嘅嚇。OK，咁啊今日咧我哋今個禮拜嘅市我哋講到呢度啦，我哋下禮拜就同大家繼續講落去啦。拜拜。好提下大家啦，記住啦，即係不妨咧就分享啦，呢個點讚啦，係咪？仲有訂閱啦，等等啦嚇。OK，好，唔該晒，拜拜。